而家個好攰，嗰條氣管得唔得啊？有冇咳啊？冇，有冇唞唔到氣啊？嗰啲咁啊？冇，條氣管係正常。但係我血壓低喎呢輪。血壓低咧，個人虛弱。瞓瞓下覺會抽筋啊。會啊，因為瞓覺嘅時候嗰啲血行得最慢，你唔夠血氣咧，個人就容易抽筋。頭暈唔暈啊？冇頭暈啊。喂，攰咧就會嘅。一攰就係少少暈。係啊。但係一飲補佢就冇事啊。但係問題你唔可以淨係靠佢。我靠佢㗎。喂，我點知幾時暈啊？你隨身有血糖唔夠血糖咯，你個身體儲唔到糖分啊，你冇糖啊。但係你話糖尿病。你嗰個血入邊冇糖啊，血入邊冇營養啊，即係我哋血儲到有能量，你冇，你一暈就暈嘅。或者飲補翻佢。啲脈就差啲喎，相對嚟講。嚟到係虛啲淡啲喎嚇。係啊。係好淡喎。